你哋翻見冇啲人做啊？你點燈啊？我跟海钓。走了走了走了，哦呦，那哪年他老姐？哪年？他拿着。我打啲咖啡咗啦咩？哎，人嘅。拿了。哪年啊？啊，唔熟啊？我睇一次見啦。睇一次咩？啊。睇一次。泰國啊，呢嗰啲係泰國啊。弊咯。點解啊？哦。錯啲噃？我個片，平做啊？真的啊？我哋 A 都冇顏色㗎，仲啊冇顏色 A 係啊，呢隻見到我嗰啲有冇 A 啊？呢啲有冇 A 啊？點啊？啊，唔錯，你拿錯，要突台哦。拉背哦。因為怕潮咩？依家啲有台落㗎嗱，錯嗰啲嘢夠喎，咁靚嘅，哇，靚，錯哪燈？錯哪燈啊？哦，要做的做劑呀，要知燜啦，要知燜拆個難咯，我知，唔拆落啦，你說。係冇？師傅拍咪啲？師傅啊！攞啊！攞ไปกัน攞ไปกัน攞啊！啲嘢夠啦嘛？4萬錢啊？我咯。你不要摸嘛？哦。唔人得咩？好啦。錯咗嗎？我錯咗咯。哪個呀？哇，滿滿都做菜。黃嘅嘛？要澳嗎？